今日我就行去打呢個軒轅嘅呢個最易嘅關卡，打嘅高級。搞翻啲嘢，好。R2都係啲廢怪咯。佢呢個技能呢，就係每打你一下就轉一粒火珠，係啦，嗱，大家睇下，佢一打就轉一排，如此推論。應該秒到佢，係啦，咁秒咗佢呢，我哋就進入下一 round 啦。而家應該係 R5嘅，咁你入到 R5呢，都係一啲小怪嘅。咁我哋嚟到 R6啦，R6呢就都係一啲小怪。你 R7開始就係呢個李益魚。咁呢個場係打李益魚嘅，李益魚係燃燒軌跡，即係你遇中點跟住你後邊嗰啲磁石，打你掂到就會扣傷，唔好俾人掂到啦。秒咗之後呢，我哋又全部跳起晒啦。咁我哋嚟到皇冠啦，皇冠呢就係呢一隻趙靈兒啦。咁我哋喺度開晒技先啦。好，咁我哋嚟到呢度啦。咁呢粒應該係空出嚟嘅。咁我而家開龍黑。哇！幾高級！
睇住呢個信號，呢下就可以打死。咁趙靈兒呢個關卡呢，我打出嚟係因為無聊想拍下片，咁我哋就贏咗㗎啦。係啊，大家如果鍾意嘅話就訂閱我啦，同埋俾個 like 我啦。多謝大家。好，咁大家再見。